驚唔驚呢個夾你咧？我夾開你咯。驚唔驚啊？唔知你好多嘢㗎。你試下做咩啊？你又好叻嘅，陣間又話乜又話乜，好多嘢話嘅你啊！我話你啫，我話你㗎。你話我啊？係啊。點解要話我啊？因為你講咗好耐啦。嚇？你講咗好耐，因為呢幅相係我同你，你同我。你唔講嘢嘅，我仲唔理你㗎。你唔講嘢我就理你咯。我唔知你講乜嘢。你中唔中意玩呢個咧？呢個乜嘢啊？呢個？因為求你嘅，你中唔中意玩啊？你個媽咪係邊個啊？嗯？你個媽咪係邊個啊？我個媽咪啊？係啊。我個媽咪喺度好遠好遠啊，喺美國啊。你嘅媽咪喺你嘅33樓嗰度啊？係咯係啊。喺33樓嗰度啊！你媽33樓咪。係啊，喺美國33樓。33樓就喺呢度咯。呢度咩？係啊。哦，唔係美國。美國喺嗰度。美國喺嗰個山嗰度咯。係咯，美國喺個山嗰度咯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咯。呢度唔係生果，嗰度先係生果。我唔識你咁多嘢嘅，你仲叻過好多人啊！全部人都叻過我啊！嚇？全部人都叻過我，你唔通叻過我咧？我唔叻過你啊！你可能去亞洲學校啦。嚇？你可能去英國學校啊！我唔理你啦。如果你再講多一次，我就唔理你啦。唔同你講。你講嘢幾叻？你唔同我講，全部人都唔可以講。